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香口嘢，冇錯啦，我哋今日整一個泰式蝦餅，正啊！即刻做啦！好，第一樣嘢要做嘅咧，就係切一切啲乾葱先。嗱，呢個泰式蝦餅咧，其實同我哋平時可能你喺啲酒樓食嗰啲蝦餅咧係有啲唔同嘅，因為咧酒樓嗰啲蝦餅咧應該係用佢哋搞好咗嘅蝦滑咧，即係來貨啦，然後咧搓埋一嚿，整啲麵包糠煎，咁啊蝦餅啦。唔係話唔好食，不過即係你揾啲真係一隻隻蝦，然後自己剁啊成啊，咁又好味啲。同埋泰式蝦餅咧，仲有其他材料喺入邊嘅，咁啊，所以咧個味道咧係會有啲唔同嘅嚇。繼續咯喎，好，咁我哋咧首先咧就切咗個乾葱先。好啦，咁要啲乾葱咧再切碎少少。嗱，唔使切得太碎住啊，暫時，因為咧我哋轉頭咧會同埋啲蝦咧一齊再剁碎啲嘅。咁啊，如果咧你而家咧切得太碎嘅話咧，咁佢入邊嗰啲味道啊、汁液啦就會走晒㗎啦。咁但係我哋而家要切碎啲，就係方便一陣咧同啲蝦肉一齊剁嘅時候咧係容易啲剁咁解嘅啫。好，跟住蝦啦，嗱，我咧就係買咗啲雪藏嘅虎蝦，咁我哋而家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就係要咧將呢啲蝦殼咧搣走佢啦。咁我買嗰啲咧，通常咧嗰啲腸咧就已經係被挑晒出嚟噶啦，非常之方便。OK， 繼續整啦。好啦，搣晒啲殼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幫啲蝦索水啦噃。嗱，索水呢一個步驟都緊要嘅，因為咧太多水分咧，佢起唔到膠噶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去索呢一個蝦嗰陣時咧，我就建議大家咧，如果你係想索得好啲嘅，咁你就用少時間鋪靚啲，咁咧你啲蝦咧嗰啲水分咧就會索得好啲啦。跟住嚟多兩張，咁啊正啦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由佢放喺度，然後咧，我哋就揀大概3至4隻蝦出嚟啦。咁然後我哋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咧就要將佢切碎先。OK， 好啦，咁啊呢啲就咁輕輕切碎咗嘅蝦肉有咩用咧？嗱，其實咧我哋一陣咧做嗰個蝦膠咧，會一劈噶啦啲蝦。咁啊，但係咧我哋又想咧喺個蝦餅入邊食到啲蝦肉喎，即係好似咬到有蝦咁樣。於是乎咧，我哋就開頭嗰陣時就剩翻一啲咧你切碎咗嘅蝦肉，唔使扁踢踢嗰啲啊嚇，然後咧撈好咗個蝦膠之後，再擺埋去撈埋一齊，咁你個蝦餅咧出嚟嗰陣時咧就會食到啲蝦肉啦，咁就會開心啲，同埋俾人哋覺得咦真係有蝦㗎噃。好，呢一個咧包住保鮮紙放翻落雪櫃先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要去揼爛嗰啲蝦啦喎，揼爛嗰啲蝦我哋通常都係用刀去做啦。如果喺屋企做嘅話，咁啊用咩刀咧？菜刀。哇！我真係要提一提大家，如果你屋企咧係有呢啲哇喺咁靚仔嘅刀嘅話，或者咧你屋企咧係得一把刀嘅話咧，我建議你咧就買多一把刀啦。記住，千祈唔好一刀走天涯。你唔係啲咩武俠小説嘅大俠 ，OK？ 喺廚房咧，你係真係需要啲唔同嘅工具嘅。例如我哋今日咧去剁呢一個蝦嘅時候咧，我哋用菜刀，因為佢實淨啲，係貨剁嘢嘅 ，OK？ 千祈唔好咧用你嗰把咧好靚喺日本買翻嚟咧千幾2000蚊嗰啲刀咧去剁嗰啲蝦，好快玩完，搞掂嘅啫。咁然後咧你就要再去日本買過啦。咦，唔係喎，諗下呢係個好嘅藉口嚟嘅喎，千祈唔好啊 ，OK？ 洗一洗呢把刀先。好，咁我哋咧首先要點做咧？菜刀一把，咁咧揾一個啱嘅位置，刀鋒係向外，咁然後咧你就揼扁咗個蝦啦，就係咁樣咯喎 ，OK？ 咁你有機會咧，可能有啲蝦肉咧就彈到周圍都係，咁你要留意下啦嚇。其實都要提一提嘅，你去拍呢一個蝦嗰陣時咧，唔係真係咁樣拍咁樣拍落去嘅，你拍落去嗰個動作咧係有少少拍拉咁樣嘅 ，OK？ 好啦，如果你就咁打落去咧，其實佢係有散開晒嘅會嚇，當然都會散開少少噶啦。咁但係如果你有拉呢個動作咧，係會好少少嘅。如果你覺得喂好驚咁樣，你咪細力啲咯。其實嗰啲蝦咧都好容易散嘅。好，拍完準備其他材料啦。
其他材料就有頭先剁咗嘅乾葱，跟住免治豬肉，冇錯啊！呢一個泰式蝦餅咧，有啲食譜咧就係會加呢一個豬肉嘅，我咧就覺得加豬肉咧就會 juicy 啲嘅。咁如果你唔中意加嘅話咧，都得嘅。咁啊，但係咧你如果未試過嘅話咧，不妨可以試下噃。好啦，嗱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首先呢一堆蝦滑，我哋鋪好咗佢先，跟住豬肉又鋪好佢。然後啲乾葱嗱，如果你覺得太多一次過嘅話咧，你可以剁住少少先。但係咧，因為我懶啦，我就一次過放晒啦。跟住嚟料啦噃，開頭咧都會好似我咁咧散晒嘅。不過我突然間咧諗到咧就係、其實咧你將嗰啲乾葱咧放喺中間先，然後咧上面搭啲豬肉，咪唔會彈到周圍都係咯。點解我一路都冇諗過呢個咧？我整親都係最後先放嗰個乾葱。Anyway， 繼續剁到咁上下咧，你就反下面嗰啲上去 ，OK？ 仲要講一講，即係點解唔好一刀走天涯咧？其實咧，我哋用菜刀去剁嘢咧，個好處係乜嘢咧？其實菜刀係偏重啦嚇，你提起咧佢會自動落去嘅。咁所以咧，當你落去嗰陣時咧，基本上咧，你嘅手咧就唔使揸得太緊嘅嗰把刀。當然唔係話你好鬆手咁樣啦嚇，但係咧你唔使揸太緊嘅話咧，咁你嘅前臂咧就唔會咁攰啦。咁咪通常咧點解啲人咧剁嘢咁攰咧？就因為咧佢揸得太實啊，而我哋啲手指咧全部都係用前臂嘅肌肉咧去控制嘅。咁所以咧，你睇下你嘅手臂係咪幼過你上臂嘅？咁所以如果你成日都揸得好實嘅話咧，咁你就話：哎呀，好快好攰啦咁樣。冇，都係啲即係啲經驗之談，同大家分享下啫。因為如果你真係成日都煮嘢嘅話咧，呢個係有少少嘅技巧，同埋一個想法，即係一個思考嘅紋路啊！你明唔明白啊？去令到你喺煮嘢食嗰陣時咧，係更加方便同埋更加好啊！唔好意思，我係沉氣一啲。好，繼續。好啦，咁嗰啲蝦咧、豬肉啊同埋乾葱咧，你已經俾我剁到啊！哇！你會見到咧，剁到係好似有一啲一絲絲喺中間嗰度，咁咧就啱數啦。如果你係話我睇唔到啊咩一絲絲啊咁樣嗱，咁你剁到咧好似近乎泥膠咁樣咧就 OK 啦。好，而家咧我哋就揾個大盤，將成片嘢倒落去先。哦 perfect。咦，個砧板好污糟喎，等我清洗下先。哇，乾淨晒。好啦，咁啊，呢個係頭先剁咗嗰個蝦肉啦嚇，然後調味出場，哇，都好多調味下㗎嚇。咁啊，首先咧，我哋就要落呢一個魚露啦，正，跟住鹽啦、胡椒粉啦、洋葱粉、蒜粉、砂糖。唔好唔記得你頭先切咗粒粒嗰啲蝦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就會戴翻個手套去做呢一個蝦啦。平時咧我都費事啦，但係今次咧我就一定要用手套，因為咧有個魚露喺度喎。嗰魚露嗰個味咧實在太強啦。你真係咧要洗手嘅話咧，你揾檸檬捽啦。咁但係你又嘥咗個檸檬，咁得 up to 你啦。一係一個手套，一係咧就揾檸檬，因為咧嗰個味咧 stay 落喺個手度咧係好耐嘅嚇。咁所以咧。我就唔好嚇我啲細路啦！一翻到嚟一攬佢，爹哋點解你咁大陣腥味嘅咁？但係咧加咗啲魚露之後咧，就 magic happen 啦！真係好香嘅呢個會。好啦，撈好咗之後咧，你就放呢個蛋白啦，再撈啦。好啦，咁到而家撈嗰陣時咧，你就盡量咧就一個方向去撈咯喎。唔知你咧有冇試過咧？就係你問嗰啲長輩啦嚇，喂，點解咧要順時針方向搞嘅啲蝦滑咁樣？你唔好理啦，總之我不嬲都係咁樣做，你跟住我做就得㗎啦咁樣。咁即係點解啫？咁樣嗱，我而家就解俾你聽啦。其實咧唔係話淨係順時針方向嘅，順時針方向咧其實係一個第二步嚟嘅喎。嗱，要解釋少少一個 food science 啊。其實咧喺海鮮、魚肉啊、蝦啊入邊咧，佢有好多蛋白質喺度啦。咁其實呢個蛋白質咧，我哋要整蝦膠咧，我哋要整溶咗佢先嘅。咁整溶佢用乜嘢咧？就係用鹽啦。咁於是乎咧，你會見到啦，我哋加鹽啦，同埋加咗啲魚露啦，都係有啲即係鹹嘅成分喺度嘅。
咁呢一個鹽咧就可以溶咗嗰啲蛋白質嘅。咁佢溶咗之後咧，就會一條條咁喺度咯喎。好啦，一條條咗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想叫做織埋佢一齊，即係織埋佢變成一個好似網咁樣。我哋點樣可以重新織佢咧？就係將佢攪啦。咁而點解順時針方向啊？因為咧順時針方向咧就會將個網咧係慢慢咁樣咧，好似織成一個方向咁樣。因為如果你亂嚟嘅話咧，佢啲網咪唔夠穩陣咯。咁所以點解成日都話你一定要順時針方向搞嘅 ？OK， 依個咧就係個原因啦。冇錯，下次咧你去酒樓食呢一個蝦餅啊、鯪魚球啊嗰陣時，你可以拋呢個書包出嚟嘅。OK， 應該都冇乜人知㗎啦，係。同埋咧講聲唔好意思先，我隔離裝修啊，你會聽到啲電鑽聲㗎。繼續，跟住我哋咧就會加翻咧一啲青檸碎啦。呢一個咧就其實 up to 你想唔想加嘅啫，因為我就建議你加嘅，因為你個蝦餅咧係會好好食好多，香好多，就咁啦。哇，剩差咁多，好推落去先。哇，正！咁盡量就買翻啲泰國青檸啦。OK， 咁佢冇咧，普通青檸都得嘅。咁個青檸刨咗皮之後咧，你又唔好再放喺雪櫃太耐，因為冇咗皮之後咧，佢好快乾㗎。咁於是乎咧，你快去咧去整個青檸梳打飲啦。好，繼續。好啦，因為咧多咗啲液體啦，咁於是乎咧，我哋要平衡翻佢嗰個結嘅狀態啦。於是乎，我哋會加翻一啲咧木薯粉落去嘅，冇一次過加晒，繼續都係咁樣啦，順時針啦。好，再加啲。其實咧，再講多啲咧，唔使一定順時針㗎，你逆時針都得㗎。總之咧，一個方向就 OK 㗎啦。但係你又唔好搞下順時針，突然間逆時針喎，唔得㗎嚇。OK， 我費事啲人咧問啊，咁我咪可以兩邊都玩咯咁樣。好，加埋落去。好啦，跟住咧嗰個動作又要嚟咯喎，就係搭佢啦。同樣我哋都係想做嗰個 gluten 出嚟。點解我覺得我發得好似有啲怨恨咁樣嘅？唔知怨緊邊個啦？咁你搭下咧，你就會發現咧，佢越嚟越可以形成一個波狀咯喎！哎呀！執翻，英文得滯添。咁形成好容易形成個波狀嗰陣時，你發現咧好容易塗到出嚟咧，咁就差唔多噶啦。OK。跟住個孤寒嗰一，哇！好耐冇見過佢啦，係嘛？唉，繼續咧都係順翻一個邊咁樣去畫翻嗰啲落去啦嚇。好啦，咁跟住咧揾保鮮紙，要整兩浸嘅。第一浸咧就係咁包住啲蝦滑啦，然後咧第二浸就包住成個兜啦。如果你發現咧嗰個鳥瞰嗰個鏡頭咧，突然間成日都震下咧，就因為咧我成日都咁樣撞到個病啊！真係 ，sorry。好啦，咁你將呢一個包咗保鮮紙嗰個蝦滑咧，就放翻落雪櫃，雪佢咧起碼30分鐘。OK， 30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繼續做呢一個蝦餅啦。飲啖咖啡先啦，而家去。好啦，蝦膠咧經已咧就雪咗30分鐘啦。好，我哋咧準備其他材料，日式麵包糠最正嘅用嚟做呢一個蝦餅。跟住咧要一盤水，同埋最好咧就有一個盤咧幫你咧裝呢啲蝦餅啦。好嗱，嗰個水咧就用嚟濕手嘅。上晒之後，整翻個形狀放喺呢一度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咧我哋就可以去炸嗰個蝦餅咯。其實咧呢個所謂嘅炸咧煎炸啦，咁你哋層油咧。大概咁多度啦嚇，咁我哋咧就用一個唔好太熱嘅油啊嚇 ，OK， 大概咧150度到就 OK 噶啦。咁我而家咧就可以放啲蝦餅落去咯。你會見到咧，我喺度做咗差唔多9個啦。咁其實呢一個食譜咧，你可以做到10個嘅，甚至乎如果你細啲嘅話咧，你做到14個都得嘅。咁啊視乎你嘅喜愛啦嚇。OK， 好嚟啦噃，咁我哋咧放落去啦。嗱，我哋咧唔好用咁高溫嘅油去煮，因為咧太過猛火嘅話咧，嗰啲麵包糠好快就會燶啦。咁但係咧入邊啲嘢又未熟喎，咁就出現問題啦。嗱，你炸到一邊咧金黃色咧，你就可以反轉佢咯噃。好，呢個咧有少少金黃色啦，我哋反一反佢啦。邊都有少少啦，我哋又反下佢咯喎。
可以用個羹幫你啦。因為咧，我哋會一陣再反佢，再炸嘅，所以咧，我哋啲咁多金黃色咧就好反一反佢啦。咁啊，繼續去炸噶啦噃。嗱，我哋咧呢一個係冇乜參考時間，因為咧真係你要用眼去睇噶啦嚇。OK， 一陣你望到個色你就知噶啦。好啦，睇下咯喎，哇！呢個顏色就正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再反翻，再煎埋咧，第一邊咧再煎多次。好啦，第二邊咧你要煎到同上面一樣色咧，咁就 ready 噶啦。然後咧你就攞出嚟放喺咧一個盤嗰度，咁啊最好咧就有一個咁樣嘅層格喺度啦，因為咧等嗰啲空氣可以喺下面都走過。咁啊等佢攤透一陣咧，咁就會更加脆噶啦嚇。呢個咧都好緊要啊，所以千祈唔好一攞上嚟就放喺嗰啲吸油紙嗰度，係爭少少嘅。有得隔空氣入到去嘅地方咧，咁佢就會更加脆噶啦。食嘢，哇正哦！點一點先，嘟！呢啲咁樣嘅泰國甜酸醬咧，自己買一支啦嚇！哇，好彈牙，好好食，俾你望一望啊！原來正唔正？好 juicy 啊！嗰個 juicy 咧就係嚟自嗰個豬肉，有少少肥膏喺入邊咧，香口，哇！香口好多，不妨跟嚟做，好開心。尤其中意食香口嘢嘅你啊嚇！好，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大家，繼續一蝦餅。